Ivan 咧好關注香港同埋內地嘅青少年發展，所以今次嘅捐款呢，就係用於支持浸大一校兩園大灣區延伸學習計劃，讓來自本地同埋世界各地嘅學生能在浸大同埋喺珠海嘅北師香港浸會大學修讀學分嘅課程。未來我哋會繼續積極參與推動大灣區嘅高等教育合作，協助香港高等院校探索採用更靈活同埋創新嘅辦學模式，推動兩地校園更緊密合作，促進兩地師生嘅流動，發揮互補嘅學術架構同埋設施嘅優勢，培養國家發展所需嘅優秀人才。我自2006年加入浸會大學呢個大家庭，接近20年，期間亦都以唔同嘅身份見證母校喺唔同領域嘅成長，包括喺教學、研究、創意產業等等。而喺眾多嘅範疇入邊，我特別支持近年提出嘅一校兩園嘅呢個策略，深信大灣區嘅高等教育嘅融合係未來發展嘅趨勢。